咧，你屋企咧，你要點咧？去，譬如你做之前動呢隻腳幾咁唔斯文，呢啲係奉旨唔斯文，係啦，你就要咁樣去攣下，得唔得？去大髀咁樣攣下，去按，去攣，即係好似扭毛巾咁樣樣，得唔得？就由你嘅膝頭哥向你嘅即係向上去攣，得唔得？咁攣完呢隻，梗係攣呢隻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尤其是特別要留意喺邊度咧？就係你嘅腳後邊呢一個位置。好多時候咧，你嘅淋巴塞咧，就係呢啲位置會塞。仲有就係兩邊喺你嘅菠蘿蓋呢啲位。所以有好多人個菠蘿蓋咧，會去到一定嘅年紀咧，就開始痛啊，或者開始好似痹啊、冤咁咧，好唔舒服。所以呢啲位咧，你就點啊？將佢一路去，一路攞毛巾咁樣，一路扭上去。扭完之後先至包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、我冇力啊，係咪？咁就點咧？買一個啲咁嘅按摩器，搽咗上去之後咧，就跟住咧咁樣去大力啲去捽落去，咁就會令到咧你嗰、我哋叫做嗰啲叫產期脂肪，係啦，咁樣一路去捽嘅時候咧，佢會產生熱力，同埋會幫你去按散捽散咗佢，得唔得？咁好啦，肚係點咧？肚咧就係、幫我好啊，咁樣幫我。條線，我有少少，你想點？OK， 得唔得？用呢啲你就會慳力少少，同埋咧你唔使咁辛苦咁大力，即係揾手搣。但最好咧都係你搣。我哋即係點解出邊嗰啲咁值錢咧？就係、用人手搣絲咧，就係呢啲啊。尤其是喺呢啲腰位呢啲咧，呢啲位咧係一路咁 keep 住你每日都搣下佢。咁呢條腰咧就會掃得到翻出嚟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好啦，有啲動作咧，有啲運動咧要去做嘅。譬如喺屋企你坐喺度，最唔好嗰個產物就係咩咧？椅背。所以唔好成日嗌，坐喺凳邊，係咪？大概膝頭哥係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將佢拉開隻腳咧。譬如你話我冇乜力去即係做壓筋啊，你就用張凳去幫手，然之後咧拉筋，拉翻鬆後面呢條筋，慢慢去拉翻鬆，然之後拉完呢邊之後再拉呢邊，但你一定要唞氣。好多人成日都〜好似便秘咁咧，去到洗手間忍住唔使嘅，你要放鬆，慢呼吸，令到咧你嘅肌肉咧有足夠嘅氧氣，你肌肉先可以放鬆嘅。如果你成日都唔唞氣嘅話咧，你嘅肌肉佢就冇辦法去有一個好嘅氧氣咧，去有一個肌肉循環。另一樣嘢就係我哋成日要點啊？向上去拉，向上去拱。呢個動作可以幫我哋做咩咧？你可以一齊做嘅。係啦，點樣去拉？你拉嘅時候咧，話應該想影一個喎，一齊拉，係嘛？後面影嘅，影後面好喎，幾好啊！好似如來佛祖咁樣樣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咁樣拱上去嘅時候，你有咩好處啊？嗱，當你去拱上去未用力之前，你深呼吸。當你一拱上去嘅時候咧，你慢慢呼。一拱到上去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呢個位拉住。第二個位拉住嘅就係後面呢個位拉住，第三個位咧會覺得呢度拉長咗，呢一個咧係會幫你拉翻長成條嘅手筋，拉翻長呢條手筋，係幫你減低咗呢度呢一嚿咧揼咗落嚟，係咪？有啲人女士咧成日都話有幾個胸嘅，就呢度一嚿啦，係咪？呢度一嚿啦，呢度兩嚿啦，係咪？就係因為你呢啲嘅淋巴塞咗啊，而導致到呢度脹埋，再加埋你塊胸圍嘅時候咧，令到壓住咗，就會形成嗰啲我哋嗰啲唔想見嗰啲肉咧，就會走咗出嚟。咁所以你就要拉翻長呢條嘅線位，咁你嘅腰線位就會出翻嚟，得唔得？咁你手越拱越高嘅時候，越拱越高嘅時候咧，係會幫你拉翻長啲手筋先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另外一個要做嘅咧就係、我睇夠唔夠力先，等你幫我。好條張凳好嘛？好啦，頂住。好多時候出去搭地鐵係有條柱嘅，係咪？
好啦，唔好放過呢個時間，就係咧硬住條柱，咁樣咧就可以咧將你後面呢度咧拉翻後面呢條後腿根啊！有時好多女士咧着高踭鞋咧，個小腿咪脹起一嚿㗎，係咪？咁咧就可以咧，即係拉翻長你後面條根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屁股咯喎，屁股你點樣可以係咪又挺又彈咧？咁你就要點咧？真係向上去搣啊！成嚿去向上去搣，向上去打，同埋搣翻鬆佢裏邊咧，因為成嚿肌肉咧，佢係好深層嘅，有好多層嘅肌肉喺度。你要去即係搣翻鬆佢，同埋令到佢，我哋叫將佢一層一層肌肉咧，唔好黐住啊，唔好黏住，然之後解翻開佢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動作嘅話，簡單啲，你知多啲練啲，跟住揾一個按摩師去幫你搞。呢個係俾錢人搞嚟 ，OK？ 呢個就最方便。所以有陣時我哋講就係，但你要持續去做，你唔好話我做下唔做下，好冇？咁另外就話得閒咧，你如果你真係好緊嘅話，你要將你嘅肌肉或者你要拉筋嘅時候咧，你要慢拉。你拉嘅時候咧，譬如舉個例，你拉到過去，你 hold 住嘅時候咧，你要keep 住呼氣。然之後停頓，然之後先慢慢拉翻過嚟，唔好快，又唔好喺度按，即係有啲人好中意話按啊，仲要大力挫啊。咁我話咧好大件事，你好容易因為你嘅肌肉緊張而將你嗰個脊骨咧係有機會挫歪嘅，因為個肌肉側邊係緊張啊嘛。